教會中的騙人罪人。約伯記，今日睇下約伯記咯。第15章開始睇都 OK。我指示你，你要聽，我要，聽日先再睇。 5點夠鐘睇聖經，今日讀到尼希米記，一日讀3篇，1年就可以讀晒噶啦。呢條幾好喎，睇下睇先。喂，今日小組你帶喎，有咩搞啊？今日我帶。係啊，今日星期六啊嘛。係喎，係我知啊。陣間食飯啊嘛，預咗噶啦。本身都食飯噶啦。邊度食啊？但係行住睇下咯，都係附近噶啦。咁有冇啲咩即係信仰嘢啊、議題嗰啲啊？有，陣間會諗1-2條題目俾大家傾傾。陣間唔係陣間一路行一路傾啊嘛。今日我負責小組，我已經 book 咗樓下餐廳啦。仲有10分鐘左右就攞到位噶啦。咁我哋可以準備定落去啦。咁然之後咧有2條問題 send 咗出 group 噶啦。如果未睇可以而家望下先。咁我哋一陣就落去討論下我哋嘅討論題目啦，好唔好？